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嘅頻道。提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嘅頻道之後，就可以第一時間接收到我嘅消息啦。今日就揀咗第三場同埋第五場同大家研究下。首先係第三場4班1200米嘅賽事，預計會擺前面嘅馬有千杯競典、團結勇士同埋巴閉王。步速預計呢係正常嘅，狀態比較差嘅馬有8、9、10、11、12，咁啊可以劃咗佢先啦。留意翻12號暴風一族呢就有缺貨嘅。狀態比較突出嘅馬有千杯競典同埋團結勇士，咁大家咧就可以喺劃剩嘅馬入邊揀自己嘅心水啦。咁我都揀咗我嘅心水俾大家參考下。首先係3號嘅團結勇士，咁晨操睇咧就好醒噶啦，隻馬狀態保持到啦。咁啊上場夜馬我都有揀佢啦，姿態都尚算輕鬆嘅。6檔咁啊可以跟個好位跑啦，最大對手都係長勝力區、千杯競典呢啲啦。咁照計呢場嘅步速就唔會快嘅，長勝力區咧跑法就被動啲啦，咁有塞車風險啦。相比之下咧就揸團結勇士做膽咧就會合理啲啦。然後就係5號嘅志合拍，成日都近嘅，咁啊能力就一定有噶啦，係睇佢多病咗啲啦。今次咧啲功夫咧就終於做翻足咯，咁3344咧都要預埋佢啦。然後就係7號嘅長勝力區。偉達潘頓繼續合作，咁好大機會咧係潘頓想繼續跑嘅，呢個係一個信號啦。但係正如頭先所講啦，呢場嘅步速咧就未必會快嘅，咁佢跑法就被動啲啦，咁就要睇潘頓點發揮啦。咁但係如果佢有心贏嘅話咧，佢就實有方法跑到好靚俾你嘅。然後就係2號嘅巴閉王，色水好咗啲啦，進步緊嘅馬嚟嘅，連續3場第4，表現就開始穩定啦。咁啊4班呢，我覺得佢一定有馬贏嘅，開始跟進啦。咁其他嘅馬呢，就可以留意埋隻千杯競典啦。上季都係一落班就贏嘅。第3場賽事分析過，跟住就講埋第5場。4班1650米嘅賽事，預計會擺前面嘅馬有加州勇勝同埋嘉應晉升。留意翻啦，極速滿貫同埋街燈呢就有缺貨嘅。咁預計呢場嘅步速呢係正常嘅。呢場可以劃走2、4、6、7、8。狀態比較突出嘅有長勝將軍，咁我都揀咗幾隻馬俾大家參考下。首先係11號長勝將軍，狀態突出啦，又係偉達加潘頓啦。咁近期其實一路都近噶啦，今次又抽到個一檔，求神拜佛唔好塞車，咁呢鋪咧都係求交代噶啦。跟住就係10號嘅先到先得。睇翻佢今季啲戰績咧，除咗李慕華嗰場我唔知佢跑乜之外咧，其實其他都跑得唔錯嘅。你話見唔見佢進步又冇乜，咁啊上場一出閘咧又撞又俾人夾咗一夾，但係都有啲走勢啦。咁佢就唔一定要縮到好後嘅，今次6檔跟前少少都可以嘅。咁啊出閘順利啲咧，呢場個表現咧應該會再好啲嘅。然後就係1號嘅街福區，突然間又爆一場，突然間又爆一場。你當佢唔喺度咧，佢又爆俾你睇。咁啊，睇你之前有冇跟到佢贏嗰2場啦。如果有就可以繼續跟啦，因為狀態咧係保持到嘅，喺跑馬地咧係夠級數嘅。然後就係12號嘅試跑得8歲馬，咁啊廖康明都係一件1650就報名噶啦，去跑啦。咁啊呢個分呢120磅佢又追得近嘅。咁啊艾少禮接手呢2場咧，好明顯咧個發揮就好過霍雲星嘅。咁除非個形勢真係好就佢啦。贏就難啲噶啦，但係2233咧佢就交到俾你嘅。2場賽事分析過，咁就睇啱唔啱你心水啦。如果想知道我臨場收到咩消息、到咩馬嘅朋友，就可以加入我呼風喚雨嘅群組啦。可以睇下我頻道簡介或者發信息俾我查詢翻。咁就下個賽馬日再見，祝大家好運。